跟住教大家1分鐘3個步驟沖出咖啡最貴嘅冰滴咖啡，順便同大家分享店主私藏嘅冰滴 recipe。哇！咁首先咧講翻選豆方面啦，咁個人建議揀一啲重果香味或者重酒香味嘅豆做冰滴咖啡啦。咁今次我哋選嚟咗呢個 David Dark Lily 呢隻咖啡豆。開始之前咧記得測試自己豆倉最大嘅入粉量啦，將咖啡豆咧倒到80滿就知道㗎啦。採用嘅粉水比係1:8，咁但係中意溝冰飲嘅朋友啦，或者溝嘢飲嘅朋友非常之適合，唔溝任何嘢就1:10。磨豆方面咧，只要比平時手沖幼多少少，咁基本上入30g豆入落去。我呢隻 Laku Mini 2啦，咁本身可以用 Type C 充電啦，亦都可以用100W尿袋推動啦，同埋自己磨完豆就會停㗎啦。跟住點解成日我哋冰滴咖啡沖唔出香味咧？係因為我哋唔記得咗悶蒸嘅步驟。我只要用90度水，咁慢慢去浸泡啲粉啦，啲小提子啦，記得開始之前咧鋪張濾紙上面啦，咁有助咧等我哋啲水咧散得更加之均勻。跟然之後咧，冰同水嘅比例咧，我哋通常1:1嘅。240g 嘅冰滴咖啡啦，我哋必須要準備120g嘅水啦，同120g嘅冰。而冰滴嘅時間咧就係根據翻我哋滴嘅流速嘅。咁通常新手建議我哋就1秒1滴，跟住每一滴咧就啱啱係0.1，啱啱係40分鐘就完成㗎啦。share 俾你中意咖啡嘅朋友仔啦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